係想同大家講，我哋都有一個夢想，就係希望透過音樂去感染身邊人，包括你哋在座嘅每一位。喺我哋嘅成長路上裏面咧，會遇到唔同嘅過客啦，包括我哋好珍惜，對我哋嚟講好重要嘅人，可能係我哋嘅屋企人、我哋嘅好朋友，甚至乎係我哋嘅另一半。假設有一日，如果有啲嘅意外發生，好似空難咁樣，我哋有冇諗過，我哋有啲咩係未同佢哋講嘅呢？咁以下呢一首歌咧，係一首 Medley 嘅歌嚟，希望大家鍾意。想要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，去講心中理想，不會俗氣，猶如看得見晨曦，才能歡天喜地抱着你我每次，回來多少驚喜，也許一生太短，陪着你，情感有若痕跡。我會同佢講。我中學嘅時候真係好鍾意佢。告訴我其實你原來曾為了他，曾瞞着我離去做個普查，你與我都怕提及他，連喉嚨亦會沙，偷偷地背着我喝他的茶。誰料你為了他可這樣不下。無論你哋而家幾多歲，我相信你哋心裏邊都總會有一個值得你珍惜嘅人。我想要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，去我心中理想，不會俗氣，何時放鬆我自己，才能不走地抱着你。回來多少驚喜，也許一生太短，陪着你，情感有若痕跡，仍然沉重待我整理。天氣不似預期，但要走總會飛，路變不可再等，不管我沒有機，給我體貼入微，但你走。明日便要遠離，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。講世事再沒回憶，我會在歲月當中沒改變，光陰倒轉，若你看穿，誰介意天邊海角？有一啲事情我哋冇勇氣去做決定，可能我哋會有好多嘅後悔，但係既然都冇辦法翻轉頭嘅時候，咁不如等我哋由呢一刻開始，好好珍惜我哋擁有嘅嘢。
講我哋想講嘅嘢，做我哋想做嘅決定。希望大家都可以感恩依家所有擁有嘅一切。多謝大家。多謝大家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堅持自己嘅夢想。多謝。個分零鐘，不如你哋講下你哋背景先啦。其實你哋背景先係我哋評審最感興趣嘅。自己講啱啊！背景唔係好難答，即係本身係咩咗？其實我哋隊 band 嘅組成咧，其實係由上年嘅年尾到開始啦。咁我哋即係大部分都可能係喺協清社蒲吧嘅同事啦。咁就基於一個聖誕節嘅活動啦，咁就好好彩，好幸運地我哋可以組到一隊 band 咁樣。咁喺呢幾個月嘅夾 band 嘅過程入邊，都有好多嘅得着咯。即係可能大家個返工時間又唔同啊，可能有啲又要讀書啦。咁我哋都盡量去配合啲時間去做我哋一直想做嘅嘢，就係夾 band 咯。同埋想透過音樂去感染自己之餘，同時可以感染身邊嘅人。其實大致上我哋就係咁樣幫住佢哋。咁其實我本身就係佢哋個社工嚟嘅，我喺蒲吧做嘅。咁後來就因為其實咧，我啱啱聽到佢哋拍姑嗰隊咧，我真係好欣賞佢哋嘅。咁點解咧？咁係因為咧，其實咧，真係唔好以為讀唔成書就用廢青去 label 嚟即係標籤自己。咁其實讀完大學生出嚟做社工咁啊點咧？其實冇乜嘢喎。你真係要諗就係你最中意做嘅係乜嘢咯。咁然後我真係做咗年幾之後就發現啊，係啊。咁然後做社工你會即係好多概念就係要幫人啊，要點啊，要點。呢個係社會上好多人咁樣諗，但係好多時候我哋掛住諗工作上做咩，但係真係要諗就係其實你自己最想做啲乜嘢咯。咁呢個都係我哋點解要幫呢隊 band。其實喺呢個過程度咧，經常同你講就係其實讀完書，即係讀書當然有讀書好啦。咁但係你真係要諗你自己想做啲乜，你中意做啲乜。跟住落嚟就我哋評審發問嘅時間，睇下邊位評審係想發問嘅。我有條問題就係、我見到你哋嘅報告書度講咧，即係如果係攞到嗰個嘅資金咧，就其中一樣就係我哋租 band 房啊，可以去教 band 去練習啊。